講到準確，呢一條數就一定好準啦，仲萬事萬靈添。你又知？哇，咁準嘅，你點樣計嘅？第一個數字係咪6啊？係啊。你心裏邊諗嗰個數字係咪5啊？嚇？點解你會知㗎？點解你會咁詫異咧？其實係因為一條奇準嘅數學題啊！呢一條喺網上邊流傳嘅數學題，唔單止可以估到你心裏邊諗乜，仲可以知道你年齡嘅秘密喎。呢條數學題係咁嘅，電視機旁邊嘅觀眾朋友都可以攞埋計數機一齊玩㗎。首先咧，從0至7呢8個數字入邊揀一個心水號碼。假設你嘅心水號碼係3，揀到號碼之後就開始計算啦。首先將心目中揀咗個號碼乘2，然後咧就再加5，再乘50。如果你今年嘅生日已經過咗嘅話，就將所得嘅數目再加上1757。如果未過嘅話咧，咁咪加1756啦。最後再減去你嘅出生年份。假設你嘅出生年份1977而又未過生日，咁就變成加1756再減1977，所得嘅3位數字答案就會揭露你嘅秘密㗎啦。為咗證實呢條數學題有幾準，我哋專登揾嚟咗啲藝員同事同我哋做測試。今次被測試嘅葉翠翠，佢嘅出生年月日係1981年9月10日，即係25歲，未過生日。咁啊，翠翠，你心目中0至7揀一個 number 啦。好，唔好俾佢知喎。我就揀咗呢一個 number 嘅。將翠翠心目中揀咗個號碼6乘以2，然後再加上5，再乘以50。翠翠今年嘅生日未過啊，將所得嘅數目加上1756，最後減去佢嘅出生年份，即係1981，所得嘅3位數字答案係625。好啦，得到個答案係幾多啊625咯。係啦，625。咁頭先個你心目中揀嗰個第一個數字係咪6啊？係啊。之後嗰個數目字係咪你嘅年齡啊？係啊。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會咁神奇呢？原來呢條數學題有巧妙嘅地方嘅。個題目要求我哋做嘅嘢咧，就係話我哋先揀選由0至7揀選一個數字叫 A， 咁就將 A 乘2加5，加完之後就乘50。乘50之後就加1757或者1756，就根據你嗰年你今日過咗你嘅生日未？咁我哋假設今日已經過咗生日，就加1757，就減翻個出生年份。咁一路我哋將佢主要將呢個重點咧，就將呢個括號拆開佢。咁兩個數加埋乘第三個數咧，就即係等於第一個數乘第三個數，就加第二個數乘第三個數。咁然後加翻1757減翻出生年份。好啦，咁呢度咧。A 乘2乘50就係 A 乘100，咁呢度5乘50就係250，咁其他不變。咁呢度變咗 A00就加呢兩個加埋變咗2007，減咗出生年份。咁呢度呢個最重要嘅就係 A 乘100。點解 A 乘100？因為 A 我哋係知道0至7之間嘅一個數目字，咁 A 乘100咧就係一個3位數，係 A00咁嘅樣嘅。咁無論後邊係咩數字，只要佢係一個2位數咧，所加出嚟嗰個3位數咧都會係 A。然後乜乜咁樣，咁所以第一個加咗嘅3位數，第一個字咧就係我哋所心目中嗰個數字。咁呢度我哋睇到2007減出生年份咧，就係啱啱就等於我哋今日嘅年紀。咁呢個如果我哋呢個係一個2位數嘅話咧，咁呢度加埋之後咧就變咗 A 乜乜，咁呢個乜乜咧就係我哋今日嘅年紀啦。我話揀7號乘2加5乘50，我今年啊過咗生日，即係加1757。再減翻出生年份等於，咦咁準嘅，哇幾好玩喎！Wincy，我幫你計下。唔使啦，年齡係我哋女士們嘅秘密，我係唔會話俾你聽嘅。你以為唔講我就唔會知㗎啦？世事有啲嘢單憑推理就可以知道答案。